另外咧，有個好重要嘅小提醒，因為咧我哋係啦，順住放咗啲金喺度，好啦，係啦，點樣做咧？翻屋企食咩菜啊？有咩菜食？幫我先圍住呢條田先，幫我先圍住呢條菜頭，見面到就已經有紅紅地，呢個就紅菜頭啦。咁你淨係會掹到一塊葉，咁你今晚咧就只可以試。好，我哋圍住呢條田先，幫我兩邊都可以企嘅。睇我睇牌，係㗎。呢個咧就係皇帝菜啦，係咪？大家平時咧炒菜咧兩邊都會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就唔好連根拔起啦。今次要點樣做咧？攞把鉸剪之後咧，我哋去揾佢嘅鉸剪，幫我剪咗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會剪咗一塊。我想鉸剪嚟嘅。好，你識咧？我哋唔好攞住，剪兩棵，剪低啲，再低啲，飛嚟再低啲，一隻係啦呢個。有我嗰呢個頭先，望住我先啦，望住我。哇，得咗！呢個係你嘅咩菜啊？呢個和咩啊？黃色嘅籃入邊啊！哇 ，OK，耶 ，OK。用手。得未啊？咁你跟住擺落去先。係啦，將啲泥整走晒佢。係啦，茄子就可以食。好，咁我哋上去咧就開始可以盤苗啦，呢個場啦，因為盤咗苗啦，等佢上埋。好啊。跟住擺粟米喎，擺種子喎。你擺五格喎。擺幾多粒㗎？一粒。呢棵就係聽人過嚟自己嚟。擺晒先。擺少少泥土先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跟住繼續。好，你放入去啦，放入去，日夜失福。幾多殼啊？泥土要3斤喎，嗱冇不到成身係啦，唔可以粗泥。大斤少少你都唔夠啊。係啦 ，OK，兩斤。One more。OK。我擺低個羹，跟住俾其他小朋友。兩斤呢啲。
係啊，大家都喂，你撈咗泥土先，都未撈好撈啊！唔係用呢個撈。高啲啊條彩虹，好低啊條彩虹。臭屁蟲，臭屁蟲。好，揾到之後咧，請你拎出嚟就可以啦。跟住啊呢棵。去住啦，仲有一粒細粒啊，兩粒細粒啊，一分。睇住啲。咦，仲有啲石頭喎，可唔可以幫我繼續執啊？2、3，我見到呢個小妹妹，好。好啦，家長們就實。係，望住1、2、3。